Hello HFA 澳洲揾食，咁大家訂閱咗呢個頻道未呢？如果未訂閱嘅話，咁就要快啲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啦。咁一有新片呢，你哋就唔會錯過噶啦。咁今日一大清早呢，就揸車嚟到呢一區叫做 Kirribilli。咁呢一區呢，可算係悉尼其中一個豪宅區嚟嘅。咁我哋泊低咗架車之後呢，就去揾啲嘢食啦。咁有一段時間呢，都冇去過食呢個澳洲嘅 cafe food 啦。咁今日呢，就揾到有一間嘅。咁呢，經過呢條巷仔呢，就應該去到噶啦。咁大家望到啦，前邊呢，就一片海景。咁行到落嚟呢，有個碼頭嘅。咁呢間 cafe 呢，就應該喺呢個碼頭嘅隔離呢一度啦。咁就係呢一間啦 Celsius 嘅 Cafe and Dining。咁呢個 cafe 呢，就俾我個感覺呢，以前應該係俾人喺度等上船嘅，咁而家已經改建為 cafe 啦。咁除咗揸車嚟呢，其實呢，如果搭火車去到呢個 Milsons Point 嘅火車站呢，行10零分鐘就到噶啦。咁另外呢一間 cafe 呢，另外喺呢區叫做 Moisman 呢，都有分店嘅。咁又即刻入去揾個位先啦。咁雖然呢話今朝呢出得嚟早啫，咁但係呢睇嚟已經坐滿晒人啦。咁但係無論如何呢，店員就安排咗我哋坐呢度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呢，呢一間 cafe 呢真係呢270度環海嘅景色。咁但係呢，就台就唔係特別多嘅，同埋呢都比較窄啲嘅。咁另外我睇翻以前呢間 cafe 嘅相呢，以前嘅裝修呢就係全部都係呢木嚟嘅。咁睇嚟呢，而家就翻新過，就係全間 cafe 都係白色咁樣。咁就係呢個無敵海景啦。咁就即刻睇下個 menu 有咩食先。但係呢，我一睇落去呢，就發覺啲食物呢普遍係比較貴嘅。咁我哋 order 咗想食嘅嘢之後呢，店員就俾2隻杯同埋俾樽水我哋啦。咁就即刻飲翻啖水先。咁刀叉梗係唔少得噶啦。咁好快呢，我哋啲食物就嚟啦。第一樣呢，就係呢度嘅 signature 窩夫。咁另外呢一個呢，就係有塊燒刀，上面有啲醬，跟住有啲蛋同埋番茄嘅。跟住我哋就追加咗一份呢個牛油果啦。咁睇個賣相呢，就真係幾靚啦。要嚟手機打卡，當然又係 very good 啦。咁嚟到 cafe 啦，當然要飲下咖啡啦。咁就叫咗一杯大嘅同埋一杯細嘅 cappuccino。咁就即刻嘆下杯 cappuccino 先。個 cappuccino 個味道都唔錯嘅。呢度用嘅咖啡豆呢，就個名字就叫做 ONA。咁另外呢個窩夫就真係幾靚啦。個窩夫上邊呢，就有雜果，另外上邊嗰一嚿呢，其實我試過呢，就係呢個花生醬 mousse 嚟嘅。咁呢碟亦都唔錯噶。嗰個燒刀上邊有少少醬啦，另外有2隻呢半生熟蛋。跟住呢，仲有啲好靚嘅番茄。但無論點都好，有一個咁靚嘅海景，食乜嘢都會覺得好味啲啦。除咗右手邊個景色之外呢，另外望左手邊出去呢，都係海景嚟嘅。
好啦，即刻啟動試下啲食物先。咁切開隻蛋，流晒啲蛋汁出嚟呢，真係幾有儀式感㗎。咁頭先講過啦，呢個窩夫上邊呢樣嘢呢，就係呢個花生醬慕斯嚟嘅。咁食呢個窩夫呢，當然就要將個窩夫啦，加埋嗰啲蜜糖同埋呢個花生醬慕斯，另外加啲雜果一齊食落去，咁就係最滋味噶啦。或者將白慕斯搽勻晒個窩夫度都 OK 噶。咁另外呢個燒刀呢，我覺得個味道都係幾好嘅。杯咖啡嗱，而家見到有3棵樹呢，就係呢個 ONA 咖啡豆嘅標誌嚟嘅。個咖啡都 OK 嘅，但係可能而家天氣凍啦，好快呢就比較冇咁熱啦。咁另外望出去海景呢，原來都有啲人喺度爬呢個獨木舟嘅。咁個碼頭呢，其實都係用緊嘅。咁而家見到呢，呢啲船呢，就係停泊喺呢個碼頭度，再接人呢，應該就係出去呢個市中心嘅位置啦。咁總括嚟講呢，今日嚟到呢個 Kirribilli 呢間 Celsius Cafe 呢，食呢兩樣嘢呢嘅味道啦，同埋呢個手機打卡都係 very good 噶。咁杯咖啡係好飲嘅，但係如果係熱啲呢就好啦。咁呢間 cafe 呢嘅位置呢，就係真係幾好啦。有3面環海，咁但係佢嘅台就唔係有咁多，咁而食物呢都幾靚嘅，咁所以價錢呢都比其他嘅 cafe 呢係貴咗啲。今日食咗呢幾樣嘢呢，就食咗澳幣74蚊。咁食飽飽之後呢，就過去隔離嗰個碼頭睇睇啦。咁澳洲大部分嘅碼頭都係咁嘅，冇遮冇擋咁嘅。咁由呢個位置呢，望翻轉頭呢，就見到嗰間 cafe 嘅外貌噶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望到呢個外貌呢，就俾我諗起呢，以前有一出戲呢，都係咁樣嘅。咁大家有冇印象呢？咁就係呢個周潤發同埋鐘楚紅，再加陳百強嘅《秋天的童話》啦。咁船頭尺呢，去到片尾呢，就起咗一間餐廳啦，喺個碼頭嗰度叫做 Sampan 嘅。另外有少少插曲喎，喺悉尼呢，好多時喺街都會見到呢啲火雞行下行下嘅。咁呢度見到啦 Kirribilli 嘅碼頭 cafe 啊。咁另外呢，講過呢區嗰啲 house 呢，都真係幾靚噶。咁食飽飽之後呢，我哋就喺附近行下啦。咁另外咧，行呢10零分鐘咧，就可以去到呢個悉尼大橋嘅其中一邊入口，亦都係呢個 Milsons Point 火車站嘅位置啦。咁嗰度咧都有其他嘅 cafe 嘅，咁大家有時間有興趣，又想咧食下 cafe food 咧，可以嚟呢區度睇睇啦。咁好快咧，呢條片又去到呢度。如果中意呢類型嘅影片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條片出去，俾啲 comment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如果仲未訂閱 HFA 澳洲揾食嘅朋友呢，咁就要快啲訂閱呢個頻道啦。仲要 follow 埋我個 Instagram 同小紅書喎。而家呢，大家可以利用 Super Thanks 去加強支持 HFA 澳洲揾食嘅。多謝大家一直支持呢個頻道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